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！咁啊，今日你見到咧，我同 Julia 出嚟咧，就做咩咧？就係試一支啊，係只聞樓梯聲啊，不聞基礎聲啊！下一句係咩啊？知唔知啊？都唔係讀書嘅，係啦。咁咧嘅一支鏡頭就係富士嘅23.1.4啊。咁咧呢個第二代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一試，究竟同第一代咧有咩分別，好唔好啊？唔通唔好咩？係咪先？好啦，Go！咁啊，首先講下外觀先啦。你問我咧，兩支鏡咧，其實我又冇話特別喜好邊一支嘅。舊嗰支就肥啲、扁啲少少啦，新嗰支就咪咯，都係同新嗰啲差唔多，同33差唔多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我覺得個外形上，如果復古啲就始終都係舊嗰支嘅。咁舊嗰支唯一我覺得最大分別就係咧，舊嗰支咧佢有得咧可以嗰個校去自動對焦定係手動對焦咧，佢有得咧剔上剔落啦。新呢支就冇啦。咁但係反而新嗰支咧就有個掣啦，可以 lock 咧就係校去 auto 嘅光圈啦，定係手動光圈咯。咁我覺得最大分別係呢樣嘢咯。咁兩支鏡就係大家睇下各中意邊支啦。舊嗰支有個對焦尺咯，咁新嗰支咧就冇啦。咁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咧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咯喎。舊嗰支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28米嘅，咁大概咧就係去到咁近，咁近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嚟咧再試下新嗰支咯喎。新嗰支咧佢就0.19米嘅，咁我哋咧睇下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可以去到邊啦。哇，真係近好多。都仲有咁近，去到呢度就係最近啦。咁就係呢兩支鏡分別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好啦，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咧舊嘅鏡頭啦嘅 AFC 啦，人眼追焦嘅效果係點咯喎。咁我哋而家咧Julia可以轉個身啦，係啦，左右喐下。係啦，我哋試下向後行啦。係啦，我哋都試下再轉下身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會見到咧，已經開始唔係好追得到啦，眼球追焦。咁啊 locking 咧都仲 lock 到嘅。我哋向翻前行啦，向翻前行啦。係啊。咦，追唔翻添啊！係啦，要等一陣咧先追得翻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舊嘅鏡頭咧嘅人眼追焦嘅效果啦。咁落嚟，我哋就試下第二代嘅鏡頭咧，嗰個追焦啦。好啦，又係啦 ，Julia 可以左右喐下，係啊，轉個圈。好啦，咁我哋褪後，啊，都仲追得到，眼球追焦都咁遠都仲追得到喎。好啦，我哋向翻前咧，去到前係啦，啊，基本上咧都係冇甩過嘅喎，效果唔錯。好啦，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啦，第二代鏡頭嘅 AFS 啦，單點對焦個速度效果咯。我哋由近啦 ，Julia 近嘅地方，去到一啲遠嘅物件，再去翻近嘅。咁啊，睇到咧，其實個對焦速度咧都非常之快啦。啊，同埋咧係冇聲咁滯嘅喎，對於拍片嚟講咧非常之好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試啦第一代鏡頭啦，咁啊。由近去到遠，由遠去到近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冇比較就冇傷害。其實佢對焦咧都係唔慢嘅，不過咧就會有聲，同埋咧手會 feel 到咧佢會喺度對焦咁樣嘅聲咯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代嘅鏡頭咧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下咧兩支鏡頭咧出嚟咧嗰個成像咧係有咩分別咯喎。我都將佢咧都係校到1.4大光圈嘅。咁我哋睇下咧相片放大效果啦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啦，新嗰支鏡頭咧係點先啦。
嗱，我哋咧就做咗兩張相啦，我哋就係直出咧係冇執過，用個卡式控嘅顏色咧嚟直出嘅喎。咁你會睇到啊，分別係兩張咧放到最大咧，睇到眼睫毛啊各方面啊，佢個細緻度咧都好明顯會睇到分別啦。例如皮膚嘅紋理啊、顏色嘅過渡啊，佢嘅效果咧都好明顯係睇到唔同嘅。好啦 ，Julia， 睇下你試下拎下兩支鏡有冇分別？啲重量有分別咩？嗱，舊嗰支咧就反而輕啲嘅，就300 gram 啦。新嗰支咧就一包檸檬茶375嘅檸檬茶咁重咯。舊嘅鏡頭嘅 filter size 咧就62mm 啦，咁新呢支咧佢就58mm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就一定係唔同啦嘅廢話。咁但係咧咁啊變咗冇得將舊嗰個擺落新嗰個啦，買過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咧 Mark 1嘅鏡頭啦，第一代啦，出嚟咧個抗飛壓能力咯喎。咁你會睇到咧，我哋將鏡頭喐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個光斑，有個孔咧會跟住嘅喎。好啦，到 Mark 2嘅第二代鏡頭啦，嗱，反而咧 Mark 2咧嘅鏡頭咧，佢個光斑咧唔知點解咧，仲比第一代咧係會仲明顯咗喎。咁呢個咧可唔可以講話打和咧？而遮光罩方面咧，1、2代其實佢哋個外形咧都係差唔多，大細都係差唔多啊。咁啊雖然唔可以共用啦，咁但係佢都冇咧送一個金屬遮光罩，真係今次唔夠佛心啦。好啦，咁啊經過今日咧嘅快速測試之後啦，因為天氣都唔係太好啊，所以有大風咧，咁啊好簡單做一個評測啦。咁啊首先咧講咗啲外觀上嘅嘢先嗱。外觀咧，其實你問我就兩支，其實我又冇特別好喜愛。唯一我覺得咧，即係有啲手感咧，就係舊嗰支咧嗰個對焦咧，可以手動對焦可以趴落嚟啦，咁有對焦尺啦，就好似好玩啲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，新嗰支咁佢而家全部新嗰啲鏡頭嘅外形都係呢個款㗎啦，咁啊，我覺得呢個都唔係最大嘅原因嚟嘅，揀邊支嘅話，咁反而我會睇咧，例如佢嘅畫質啦、鋭利度啦，嗱新嗰支無疑嚟講咧，真係完全係優勝好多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定會即係兩支就一定係揀晒呢支咧？嗱，睇你影乜。如果你係做嘢嘅話咧，一定要好 sharp、好鋭利啊、好準啊、對焦好快，咁一定係新嗰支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啲味道咧，有啲 soft 啊，有啲效果啊，過渡嗰啲漸變比較柔啲嘅咧，反而舊嗰支會好。咁所以就係咪一定有新買新咧？就睇你自己嘅要求啦。咁啊，我都有張相啦，大家可以睇翻。頭先應該都會有睇過嘅話咧，嗰個差別咧會係點樣啦？咁而對焦頭先講咗啦，對焦速度一定係新嗰支會快好多啦。但係舊嗰支其實咧用喺 XT4 咧，其實都唔一定係慢，只係冇比較就冇傷害。但係舊嗰支真係如果你拍片嘅話咧，佢就好大聲啊，會有咔咔咔聲。但係新嗰啲咧差唔多去到係冇聲。咁如果你話攞嚟拍片咧，又係冇得揀，又係新嗰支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新嗰支就有防塵防水滴啦。咁嚟頭先我有啲落雨啊濕嘅環境嘅話咧，咁始終有防塵防水滴呢支咧就會安全好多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價錢方面啦。咁其實咧兩支當時出嘅價錢咧定價咧都係差唔多嘅。新嘅而家呢個定價就7080啦。咁其實當年咧講緊係13年出嘅時候都係呢個定價。咁而家買咁你一定舊支係唔使呢個價錢嘅。富士嘅網咧，佢而家定咧係個定價係6990啦。咁你街大家都知啦，肯定唔使呢個價錢嘅。新呢支咧定價係7080，咁其實相差都可能有2-3千蚊啦。咁你揀嘅話就係睇頭先啦，例如你嘅對焦速度啊，需唔需要拍片啊？需唔需要好 sharp 鋭利度啊？呢啲咧就取決於你揀邊支。咁你如果你問我會揀邊支嘅話咧，如果我兩支都未有嘅話咧，我一定會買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咁
對焦速度快好多咯。咁長遠嚟講用嘅始終係會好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唔需要咁勁嘅話，有味道嘅，不妨揀舊支，我覺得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影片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啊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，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㗎。想了解 Julia 多啲咧，可以留意下佢嘅 IG 咯，亦都可以咧係 follow 我 IG 啦，同埋 like 晒啲相嘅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